各位觀眾啊，咁咧因為星期五六日啱啱就係搭住呢3日，我去咗旅行，咁所以咧我出唔到片，咁所以咧我而家至翻嚟出片，所以我而家星期1至4都有5% 機會出片嘅。咁我今日咧就係要同我呢位好友係我同學，但係佢已經離開咗，去咗澳洲。同佢咧就要一齊嚟玩咧食方挑戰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就講聲先，可以開始啦，可以開始。洗食嚟先，我仲未食，我仲未食完。開啟咪吧。你試下查。哇！原來牙刷係中嘅意思。Oh my！OK，咁所以應該算。咁佢離開嘅話，咁我當然會咁快啲做。係啦，我問下佢啲嘢。OK，由於佢已經離開咗，咁所以咧，我係會同其他唔識嘅玩家玩。嚟！我先。我有計劃嘅。咁慢。咁慢嘅。玩啊！我玩嘅話係開。OK， 你開咁要玩，試下，應該好晒苦。諗試下。Oops, said that.
OK， 呢個同佢再一試。OK， 我唔得。讓我嚟試下可能。咁如果我哋今次影片到此結束，拜拜。哎呀，有個換家。太弱咗。問咩咧？就而家有幾多錢啊？冇寫嘅點解？我125，咩都買唔到，連個要錢嘅飯碗都買唔到，仲點樣同人講話啊？冇錢啦，要錢啦，唔該。OK， 再次從佢開始。我話係電筒，但我係識字，因為我應該灌係遲啲嘅噃。有啲人開睇到咁樣諗，你唔似。咁你搖下佢，唔似啊電筒咯。這真唔會係電筒。呢個係食啦，係啊。我終於可以買搖錢棍。上邊頭啊！我冇喺呢度都唔用㗎，而家又冇錢。那就要鋪咁嘅時間差唔多。求電筒點會咁啊？咁啊，你搖下佢先。嚇！估嚟嘅法。Nope。金仔。鬧鐘，我有諗過一半，應該係咁。有電視，啲手燈，冇嘢買到。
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咁今次嘅影片咧就到想差唔多啦，都超過咗10分鐘啦。Oh my god dance！ 咁咧，咦，仲有一次轉盤，跟我做埋先。做埋先。呢個先。OK，咁就有啦，真係。dance。咁咧，今次影片咧都係到呢度啦。咁咧都18分鐘。多謝各位嘅收看啦。好似唔係幾好玩，雖然睇落去，嗰個就唔係幾推介大家呢個遊戲度 Robux 買嘢，或者咧課金咁嗰啲，因為咧佢都唔係幾好玩嘅，都係買嚟買去咁樣又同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喺度消費。咁咧，今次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亦就祝大家聖誕快樂。